好多人問我去過咁多廢墟，有冇遇過一啲靈異嘅經歷？今次講一個故事俾大家聽。呢一次我去咗大嶼山一個已經荒廢咗20幾年嘅會所，入到去大堂好大，但空氣好濕好重，有一種發霉同海水混埋嘅味。地下鋪住舊地氈，已經吸滿水氣，踩落去有種黏住嘅感覺。四周圍啲家私都仲喺度，但全部殘舊，靜到好唔自然。最入面有張皮梳化，我一行近就見到上面有一隻狗，佢已經死咗好耐，身體乾晒，四肢伸直，個頭側向門口，好似一路都喺度等緊人返嚟。成個畫面靜得好誇張。我當時冇出聲，只係企喺門口望住佢。跟住我拎咗一朵白花，輕輕放喺佢隔離。就喺嗰一刻，我突然覺得空氣好似跳咗一下，唔係風吹，係一種好似有嘢喺度嘅感覺。我望住佢，心入面突然浮起一個念頭，佢其實仲喺度，好似佢冇走到，只係一直留喺呢度守住呢個地方，等佢嘅主人。我冇再逗留，慢慢轉身離開。但走出大堂嗰一刻，我好清楚咁感覺到背後好似有一對眼一直望住我啊！